其實咧就嚟到呢個 stage 咧，我都真係想講你翻工時啦。其實今日真係好唔想嚟，但係因為有安琪喺度睇你。唔係，其實我喺好早之前咧，我記得唔知邊一集比賽咧，你媽媽同我講話，先生有個得唔得閒啊 ？Cherry 話有 friend 有 band 嚟睇，咁我講嚟咯，咁梗係俾咗個日子你先啦。咁如果嚟到啊，梗係嚟啦。咁所以咁如果今日有人約我，都會同佢講唔得閒㗎。咁所以我係留咗呢一日俾你嘅。咁我都好開心見到你有咁多 fans 啦。咁我都希望你可以我諗我哋 chat 信息入邊可能每個人其實都係想做一個歌手啦，即係做自己中意做嘅音樂啦。咁我都希望你喺你將來咁多年都可以做到你自己想做嘅嘢。同埋 Merry Christmas。Merry Christmas。我覺得超級巨星俾我哋大家個轉變好大啦，因為即係就算唔同年，即係唔同年做咩啫？唔同年紀嘅人，我覺得對呢件事都會有啲唔同嘅得着嘅。譬如我啊，小巧，我哋係真係喺呢個年紀要入行嘅，咁我哋呢個機會相對我哋嚟講又比較重要啲啦，係啊，比較寶貴啲，因為今次冇咗之後，我就可能真係等到30歲先係有第二個機會，咁到嗰陣時我哋就真係冇晒價值，咁但係只以為係好唔一樣嘅，因為佢仲細，咁所以我覺得只以為即係即使你唱歌唱得幾好都好。我覺得唔好俾今次嘅成功真係咁動搖到你之後日後真係真心想去做一樣嘢，即係可能你唱歌好叻，但係可能你係想做第二樣嘢嘅，我覺得你都應該要 keep 你個 mind open 去做其他嘅嘢，去做更多嘢，去嘗試，唔好喺一個咁年輕嘅年紀見到自己因為一件事特別有成就嘅時候，就好盲目地去追隨呢件事，就係死做咁樣，即係都要好客觀地去諗清楚呢件事係咪真係你自己想做？咁係咯，喺呢度講咁多咯，我哋 best wishes to Cherry 啦。係啦。加油 ！Merry Christmas！拜拜。拜拜。